Hello，歡迎收睇九巴人啊！今集咧就睇 Roblox 裏邊揸的士嘅，而家就喺車廠出車啦，諗住去小西灣南灣半島嗰度揾下睇下邊度有客上車啦。而家就吉過去先。喺度緊當初嘅時候，竟然見到有客喎，咁太好啦！去上車，而家上車個客咧就話，而陣間都要去返呢度，不過要去一去堅尼地城。哇！咁真係有排行啊，都唔知佢係去觀光定係話咩，係叫一搭觀光巴士仲好啦。而家真係好長啊條行程，都唔知要揸到幾時。既然你咁中意觀光嘛，我試下飆車飆俾你睇，睇下你仲享唔享受，睇下仲係咪咁中嘅觀光，睇下你觀光得夠唔夠呢？再唔係嘅話，再揸快啲啊！而家飆車咧都已經飆路上公路啦，都差唔多入中環及灣仔繞道隧道啦。咁我哋而家就繼續飆車，睇下佢嘅反應啦。行長途唔緊要嘅，不過就要支付嘅費用就高啲咯。當行個長途下啦，心態平和少少。而家都終於入隧道啦，而家我行緊200幾公里啦，睇下佢覺得夠唔夠爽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出中環及灣仔繞道隧道啦。咁而家即係出完之後，都意味住差唔多到堅尼地城啦。咁差唔多係要將咁呢個行程就應該可以收到好多錢嘅。不過就揸得耐咗少少啦，就揸得快啲嘅，都好啊，都好快完成嘅。而家都到咗堅尼地城啦，而家就要遵守交通規則咁樣去行嘅。不過嗱，依個唔計啊，依個衝黃燈。之後而家都去到卑路乍灣嘅巴士站啦，而家都過埋去，差唔多再上返公路啦。但係喺上公路之前再等燈先。既然而家都啱啱開咗，咁就拍下呢啲片啦。咁平時應該都好少啦，除非有見住，如果唔係我都諗唔到啲咩題材。而家又翻去嘅中環及灣仔繞道隧道啊，都差唔多到柴灣啦，咁即係到小西灣啦。而家呢一條上車嘅時候，我個速度突然之間被人減咗好多啦，而家開始加分速啦。喺呢個時候，我仲揸好開心。我而家先發現前有盞燈，快速燈，我即刻減速。如果唔係又俾人記缺點同埋罰錢，好彩避開咗。喺呢一個時候呢，個客人呢就話唔好喺小西灣運動場嗰度落車喎，我要喺南灣半島巴士總站嗰度落車喎。咁我就話 OK 啦，咁就採用第二條路，不過大致上都一樣咁滯嘅。好，見到攞車嘅車廠啦，上邊有個人喺度跳下跳下，哇！好危險喎，落返嚟啦。而家都到小西灣南灣半島啦，咁呢個旅程就圓滿要結束啦。咁都多謝116巴士頻道幫手拍片。咁喺呢度嘅時候，我哋等埋呢一盞燈，影片就差唔多完結啦。除咗多謝116巴士頻道嘅之外，都多謝大家幫手去睇片啦，感謝，拜拜。